我哋咧嚟到釜山，咁如果咧你想坐呢個巴士嘅話咧，就記得喺呢個售票處度買飛啦。個售票處咧就喺呢一個機場出嚟，咁咪一路向右行，咁就會到㗎啦。咁然後我哋要去海雲台啦。咁海雲台就喺3號線啦。咁呢張飛咧就9500 won 啊。咁我就3.4啦，咁啊去啦。咁應該車程1個鐘到。咁我睇到個站應該就係喺海雲台沙灘嗰度落車嘅。陣間見啦。我哋咧開車啦。咁我哋就去海雲台。跟住呢一個凳好舒服，呢個咧可以晾腳，呢個咧就可以挨後。개별공항국내선입니다. 다음은 상수도 남부사업소 더비치 프루지오 서밋입니다. 跟住仲可以叉電。This stop is Kinhae Domestic Airport. 落車咧就會喺呢一個海雲台沙灘啊！大家見面都好大浪，陣間夜啲嚟睇，擺低個篋我哋過嚟睇下呢個浪啊，睇黃昏。嗱，全世界都係呢個站嗰度落㗎啦，佢完全冇任何提示啊。總之你見人突然間佢停車，啲人彈起身，咁你哋就自己落車啦。咁我哋依家揾酒店，我哋酒店呢，我哋今次住呢叫做 JB Design Hotel， 咁我就按導航行過去啦。店嘅途中見到好多鋪頭。呢個就係我第一個嚟釜山嘅印象啦，就係呢啲鋪頭啦，同埋落住微雨啦，有少少凍啦，有少少凍，跟住推住架篋啦，要行3個街口先至去到酒店啦。呢個就係我同我老豆第一個釜山嘅印象。行咗成3個街口，終於揾到啦。我哋而家咧嚟酒店開箱啦，咁入到嚟咧，右邊就洗手間，開咗燈，有呢一個洗手盤，有對拖鞋，最正係有個浴缸，乾濕分離嘅廁所，有個馬桶喺度。哦，呢度你可以淋浴嘅。我係阿爸中意嗰啲喎，頭頂喎，頭頂沖涼。呢度有塊鏡，有浴袍。咁呢度咧有2張床啊，一張大床，一張細床。跟住呢度咧有個茶几啊，但係咧張凳咧，張凳係貼埋嘅，我諗要骷髏骨先坐到啦。呢個設計，跟住呢度咧就有個波啦，呢個波應該係可以坐人啩，係啦。跟住有啲咩咧？係咪咖啡嚟㗎？定糖啊？糖嚟㗎，糖同茶包，跟住有啲紙杯。樓下咧有得沖咖啡嗰啲㗎，陣間拍俾你哋睇。有個垃圾桶啦，跟住呢張凳，哇咁恐怖嘅喂！哇有粒釘喎。唔知咩嚟喎呢個，哎呀，可以投訴佢係咪啊？跟住呢度一排嘅充電嘅位啦，跟住有熱水壺啦。呢個噴咩嘅咧？呢個應該係清新劑啊！我估係咪啊？啊殺曱甴嘅，殺蚊嘅，殺昆蟲嘅。跟住呢個係裝飾嚟嘅，係。窗，哎呀，開唔到，開到一個啫。呢個係一個窗戶嚟㗎，冇任何嘅街景嘅，可以睇翻 hotel 個宣傳。陣間俾阿爸睇下先，佢頭先開機都開唔到。不過留意下呢度有一級嘅，呢度半夜去廁所會 PK 嘅，係啦，遲早會 PK 啊！定係受咗傷要 claim 保險。啊，試下張床，
張床都好似冇乜彈性咁喎。我呢度有個問題好嚴重啊，頭先留意唔到㗎。呢一度呢，我頭先話乾濕分離可以有廁所有沖涼啦，但係呢，呢個浸浴位呢，竟然係冇門㗎。大家望下，望埋個頂係冇門㗎，係咪啲咩情趣酒店嚟嘅呢？呢度就咁浸，點解會冇門嘅呢？依家幫爸爸沖緊，應該冇糖㗎喎呢一隻。犀利。唔知呢，可能係呢，我揀咗凍嘅，因為冇咖啡嘅喂。啊有啦有啦。你飲凍㗎嘛係嘛？我揀咗凍喎。呢個凍嚟㗎。係啊，倒落啲冰，你睇下熱啊？係凍啦。咁多杯熱咯。凍啦。咁一杯就完成咗啦。倒落個冰嗰度。係啊，跟住攞條飲筒咯。哇！咩事？咁借咗佢。得㗎啦。哇！咁阿爸又慳咗10蚊雞啦，咁阿爸就將啲10蚊雞呢，就用落我度啦，可以。你一路行一路飲啦嚇。呢間叫味讚王啊，我哋嚟食燒肉。呢個係個韓國餐單，完全睇唔明。呢個就係俾中國人嘅餐單啦。我哋嗌個2人套餐應該夠嘅。好啦，你嗌呢個啦。呢個2定3啊？你食得落就3，食唔落就2。2人餐啦。好啊，你去啦。Thank you。哇，用咗0.5秒就落咗單啦。阿爸好勁啊！知唔知啊？跟住有落下先，好多小菜，冇阿爸中意嘅泡菜。哇！即刻攞張單嚟睇下先，65,000 won。我哋個2人套餐有梅花肉、五花肉，特殊部位係唔知咩嚟㗎，烤蔬菜同埋一個飯紅湯。啲肉好似好靚喎，好肥美喎。依家用嗰嚿肥膏開鑊，有啲蝦米嘅喎，我去揩到啫。有啲咩啊？啲蝦米咯。佢呢盤肉咧有張招牌，好似啲街寶肉咁樣啊。個底嗰啲係咪豬頸肉咧？佢話有個特別部位喎。梅花肉、五花肉，呢個應該係五花肉係咪咧？呢個豬頸肉啊，呢個。梅花肉同特別部位咯，邊個係咧？喳喳聲啊！佢幫我落埋啲蝦米落去烘啊！好開心啊！聽住呢啲聲。好肥！如果食3人餐就多啲肉啦。剪得開啊！呢間上次嗰間剪唔開啊。我哋唔敢開啦，我係冇用。到哈，別一波。大醬湯好熱啊！班。Thank you. Eating finished and rice and let's pour in here. Oh, okay. Yeah, thank you. Thank you.
佢一共換咗2次氣啊！食唔食得㗎呢兜嘢？呢個係店員夾俾我第一嚿肉。韭菜啊！要燒㗎，你就咁食咗啊！冇咩特別喎。哦，OK，thank you， 可以食啦，好熱啊！佢話。我覺得冇乜特別啫喎，但係唔係好好，唔係去到好好食咯。係咩？係咪冇？我係咪要點汁咧？我再食下先。點解煎緊個魚翅豬頸肉嘅物體？呢個飯已經5分煎啦。嗱，嗰個湯好飲。我阿爸話個湯好飲喎，我一飲鹹到升天喎，面容扭曲啊鹹到。呢個叫大醬湯，係非常之鹹，係麵豉醬、麵豉湯啲 friend。呢個就係燒好咗嘅狀態啦，食得㗎啦。湯係攞嚟撈飯嘅，陣間試下撈飯先。呢個稀有部位好食喎，呢個豬頸肉稀有部位得4嚿，豬頸肉切開有8嚿，有生菜包，仲有紫蘇葉，跟住個飯我哋仲未喐啊！佢俾多2隻碗我哋，驚咗我哋，驚我哋唔食啊！呢個飯咧唔好期待咁多，佢只係一碗白飯，上面鋪咗一啲類似紫菜嘅物體，跟住俾壺茶你，跟住就浸下啲飯焦，又可以食多碗啦。我決定攞嚟撈肉。呢個就係我精心炮製嘅紫菜飯啦，一嚿肉，少少汁，一塊紫菜，一堆白飯。